各位 Q 場觀眾你好，美蘭街北帝廟足球場現場啦，咁就搶包山比賽決賽即將開始啦，咁為大家現場直播啦。講呢啲嘅點解？因為最尾運動員咧一定係叫你 enjoy 比賽嘅，無論你打劍擊啦、打羽毛球都係叫你 enjoy 比賽。揼波鐘我冇辦法，而家要。佢唔係，頭先佢做緊嗰個防墮裝置，咁樣防墮嘅上邊，就冇講個防啫。可能呢個時候就去啦，我哋。頭先咧，我聽到嗰啲建議咧好犀利喎，有啲係配藥員啦，有啲係咩鑽石嘅。佢哋爬上去嗰係要自己嘅力咧爬上去㗎，所以係要啲力㗎嚇。要考體能。同埋如果緊張線手個弊咯。冇乜關係之餘咧，同佢哋自己本身嘅志願咧，可能有啲關係喎。係啊，係啊。例如可能咧，有一啲人咧根本就好中意去爬山啦，為人去爬山啦。我諗配藥員同包山有關係。小學社可能小學社我的志願。係啊，我都見過你都可以攀石場啊。佢個概念就係咁，就即係變咗有陣時。同埋有一樣即係因為郭家明係長洲居民啦，主場出戰。我就認為呢度咧就係。好。係啦，即係57分鐘要揼多2分鐘喎。係啦，咁啊，其實咧呢一個包山，我哋呢一個長包山，年年都係咁嘅啦。邊會冇包山啊？佢冇派嗰個包山，因為咧原本派嘅包山都同呢個高度差唔多嘅，但係派嗰個包山咧今次就冇啦，剩翻一個好矮3米嘅啫。咁但係呢個爬嘅包山一定係有嘅。包山塔上面咧，感受一下。自己上到去頂，點解可以攞？哇！6.4K 啊，6.4K，好緊張。可以攞最高。紅燈亮起。有咩後中後啊，黃中黃啊嗰啲啊，咩代。係啊。我見到咧都好希望自己有機會爬上去，不過我梗係唔得啦。我哋可能爭好遠。咪認真睇嗰時睇郭家明比賽係。係啦，咁不如咧，事不宜遲，我哋係啊係享受嚟。係咪龔志生4號啊？嚇？係咪龔志生4號啊？係啊係啊。哦。因為你會見到好似蜘蛛俠咁樣咧。好快就跑上去嘅，死得係咁唱好佢會唔會係 Kiss of Death 咧？好驚。不過我試過真係好好啦，2018年。好啦，咁啊決賽咧就即將要開始啦。咁我哋首先而家6.4K 到7K 啊！哇，好型嘅。我哋嘅主禮嘉賓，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楊潤雄先生 ，GBSJP 準備為唔使應佢敲鑼，唔使佢敲鑼，點就得啦。係啦。決賽嘅開始，同大家見慣見熟㗎啦，係最緊要啲建議先。我哋其他嘅嘉賓啦，一同陪同局長咧一齊進行呢一個鳴鑼嘅儀式，好唔好啊？有請咁多位在場嘅主禮嘉賓，有請。有2分鐘就開始。因為咧，我哋傳統上咧比賽咧會喺凌晨嘅0時。哇！佢都記得幾準喎，2分鐘啱啱啲人企好晒啊！亦都可以同我哋嘅其他嘅嘉賓咧影幅相先。我懷疑永嘉餅店嘅老細喺裏面中間。嘉賓幫我哋手喎，大家都會睇到咧，我哋後邊咧有一個嘅電子顯示板係咪？而家咧我哋會見到係呢個包山嘉年華嘅，一陣間咧最後嘅30秒咧，咁佢就會倒數㗎。而我哋咧最後10秒，可唔可以幫我哋一個忙，幫我哋倒數一齊 NBA 開場好冇啊？咁咧到時咧倒數到最後嘅時候咧，就要麻煩楊局長為我哋就鳴鑼作響，就宣佈個比賽開始啦。好啦，而家係30秒。天婦羅。出啦！嗱喺後邊嗰個電子屏幕係喐緊㗎嚇，仲有20秒就開始啦，而家嚇。已經準備好啦喎，佢哋已經想喐動啦喎。係啊，已經做一個新啊。係啊，我哋呢個最後嘅11秒啦。8啊，7啊，6啊，5啊，4、3、2、1，開始啦！我明咧係比較快啊！哇，但係食得唔係好似。哇，但係2號都好快啊，1號、2號都好快。我哋兩個叮當碼頭啊！但係咧食得。咦？唔係喎，後面有一個。係喎，仲快喎。後面有一個好快。係喎。嗱，你見到咧，原本一開頭嗰10米咧，女包王咧係犀利啲先㗎，但係而家郭家明就上咗去啦，係要食實先。我呢邊咧已經見到3號健兒咧已經喺9分3區嗰度啦。而家大家喺9分區咧就係咁攞咁攞。咁但係咧，郭家明係早咗攞咗30個喺側邊先開始啊。全部差唔多都已經上到9分區啦喎，9分3區啊！咁仲有幾位人士咧都去唔到最高啦已經。
好激烈啊！但係郭家明咧係即係第1號係郭家明啊，你見佢係非常之快，同埋攞得多穩陣啦。係啊，跌翻包圍啦已經，咪啊跌翻啲包圍啦，開始已經嚇。咁頭先喺我阿馬喺塔嘅另外一邊有一位選手咧都非常之快啊！哇！啲包已經開始多滯啦，要我哋可以跌啊！好啊！咁啊嗱，應該郭家明嘅袋有好多啊！我哋見到9分區啲包咧，差唔多攞晒。係啊，冇錯。所以開始攞啲低啲啊，郭家明。郭家明係採取一個咧就係滿啦，最緊要滿，確保滿。係啦。但係咧，塔後面嗰位啊，即係而家我哋見到比較係3點鐘位置嗰位咧，都係比較犀利啊！我哋開始落啊，但係郭家明都未落嚟喎。開始有其他選手開始都落嚟啦。誒，郭家明，郭家明個策略見到佢唔遠先啦。加時1分鐘啊，走啦！多1分鐘啊，要落嚟啦！哇！郭家明個速度比較曳啲啊，睇嚟佢落得係比較差啲。哇！係啊，可以踢到小息隔離嗰位女選手啊！佢都唔想亂踢。哎呀，慘啊！佢係第一 kick 一 kick 啊，弊啦！仲有36秒啊！郭家明喺個塔中間啊，驚住咗啊！弊啊！好緊張啊！26秒。哇！都落到啊，21秒啊，20秒啊！係啊，郭家明好危險啊！10秒就認分，死啊！好緊張啊！弊啊！死啊！真落唔到啊！真落唔到啊！真係大意倒灶啊！佢最尾嗰10秒唔應該攞啦，個包咁啊！真係俾我哇口講中咗啊！所有觀眾同我哋一樣係咁譁然，大家都好驚訝。佢自己都係啊！佢自己都係，因為喺7000位觀眾面前都見到佢應該係會被 DQ 啊！因為佢真係落嚟嘅時係困難咗啊，陰公。咁睇下一條你睇嗰位會唔會係贏啊？係啊，啱啱一開始好快就已經排咗上去9分。哎呀，弊啦，其實佢頭先佢個袋係真係滿咗，佢唔知啊。佢滿咗，其實可以落得嚟嘅，但係好明顯咧，佢原本過往係有信心，所以其實頭先咧係真。所以個防盜係一個最主要嘅問題嚟㗎，但係可惜頭先攀山會嘅朋友係冇解釋到個防盜嘅裝置，好明顯頭先個防盜裝置咧，郭家明係唔識啊！佢喺中間用咗1分鐘或者差唔多30秒時間喺下塔中間咧，落唔到嚟啊，係啊，所以就真係啦，即係嗱，而家當然唔係咁大啦。即係如果頭先嗰位攀山會嘅朋友有解釋到個防盜裝置，真係有幾特別咧咁樣。咁啊，特別棘啊！而家就知道係特別棘啊！真係。嗱，郭家明大嘅倒咗啦。我哋嘅3號線嘅。咁唔緊要嘅，如無意外，冇乜特別咧，包山都會繼續辦落去嘅。再落我哋有再接再厲咯。係啦。嚟我哋7號線嘅海燕體育會。咁啊，而家呢度咧就係接力賽啦。呢個長洲嘅方眾啊、賭民啊團體嘅包山邀請賽。11號線嘅東堤新村居民聯誼會。唔係，其實我最慘係佢冇，即係佢真係冇後排。我哋喺呢度包個袋，其實已經滿咗啦。跟住就一路見到佢。係啦，咁佢哋咧嚟緊咧要做一個接力賽啦。咁你見到咧喺係啊，所以咧呢個比賽其實一個即係個困難就係咁。你係要即係自己純粹感覺咧，究竟已經夠唔夠班？同埋始終平時冇得上啲點啊，係啊，即係跟住第2位賽年咧就繼續
即係呢個袋呢個包你係冇得試一次，所以你要自己 feel 咯，feel 到。即係可惜佢哋用咗大概15秒咧，係不斷，其實個袋已經滿咗㗎。好啦，唔該晒 Sarah 同埋阿甲嘅。咁咧繼續落嚟咧，我哋當然會有呢個搶包山。星哥是但講幾場馬貼士你避開。咁我哋咧有請啦香港長洲太平咁嗱呢啲就係踢波啊、賽馬啊嗰啲爆冷咧就係咁。有啲元素你係唔知道，即係究竟嗰個防墮裝置最尾頭先。係啊，所以咧唯有訪問贏嗰個冠軍問一問佢，呢個防墮裝置係有啲乜嘢嘅特別咧咁樣。或者會唔會有啲乜嘢稍為影完相先至咧？因為咧，我哋頭先咧就同啲行家傾嘅時候咧，就話咧防墮裝置以往咧就係話，你如果個速度太快咧，就係會鎖嘅，鎖住咗。係啦，因為驚你係即係坐地咁樣咧，所以就會鎖。咁今日頭先見咧，阿郭家明咧落嚟嘅時候咧，就係嗰個鎖就鎖得好實啊，好似。其實都唔知，因為可能我哋見到佢喺中間嗰度跌落咧，唔知道其實會唔會係佢係真係棘住。係啊。咦？呢個時候係咪個直播係差咗喎？蒙咗啲啊，係咪啊？調節翻啊！好，咁咧我哋睇下咧準備好未先？咁啊，睇下有冇機會，陣間捉到一個嘉明講幾句啦。應該都差唔多啦。不如咧，咁啊呢個就包山邀請賽啊，啲建議就會奇㗎，不如弱啲啦。其實你頭先見到郭家明嘅厲害咧，就係佢嗰個上肢嘅肌肉好犀利，即係佢一爬咧，即係帶動個身一去咧，好誇張。你哋嗰度準備好未咧？見到佢哋呢啲差唔多咧，準備就緒啦。個個咧而家講安全套啦，係啊，個防墮裝置咯嗱，即係呢個就係好有趣啦。即係佢嘅安全至上有個好嘅防墮裝置，個防墮結果就搞到棘一棘，就結果就棘到。影響咗選手表現。冇錯啦，所以咧真係嗰啲防墮裝置要小心啲用嘅真係。呢個唔係第二輪啦，呢個參賽咧好似係接力賽啊，就係長洲嘅團體，包括一啲體育會啦、一啲街坊會啦嘅代表咧，就係爬嘅，佢哋亦都係爬翻呢個舊嘅包山嘅。現場嘅嘉賓同埋觀眾同我哋一齊數3、2、1，咁就麻煩咧，阿雍主席為我哋鳴笛咯喎，好準備3、2、1，開始，多謝晒各位嘅嘉賓可以移步去翻一直就座，欣賞精彩嘅賽事。見到好多隊咧，而家咧都分別咧要下馬。黃色呢一隊已經爬到去中段位置啦。黃色呢隊咧個選手比較輕身啲啊，所以佢爬得好啲，但係佢踩晒啲包落嚟啦，見到。哇！佢都係睇中9分包啊！係攞上面最頂嗰兩個。啊係啊，攞你呢個係接力賽嚟啦。應得㗎係嘛？我唔知係咪正，其實我知道佢嘅目標係需要攞頂。咁應該係啊，佢夠啦可以。嗱佢落嚟咯，哇！佢落嚟咯得嘛？但係落嚟又係防墮裝置啊，又係。我懷疑個防墮裝置係咪俾佢自己開啊？而家即係要佢自己調教咧。可唔可以俾第二個換一齊拎翻最後一個包咧？真係好型咧！佢哋落嚟個意思應該係啊，你睇黃山原本贏緊嘅，嗱而家俾後邊佢可以落得好快，佢唔可以好順咁。係啊。咦？後面橙衫都後來居上啦，用低落去添啊！係啊，佢啲心急，因為確實以往咧係見到有人可以快樂㗎，而家如果你喺柔性嘅技術比較好咧，你係快樂係快好多㗎。斷咗啊！睇下先，唔係啊，仲係喎，好似斷咗喎。但係要點心。係啦。已經有人準備落山接力喎。即係咪冇斷啦，冇有斷啦，應該冇斷喎，應該係。橙色已經落到去地下啦，黃色都仲未落。係啊，慘啊！好緊張，好緊張。我之前直播有呢個位㗎。解構上第2位隊員先至可以再上山㗎。好啦，咁橙色同黃色都開始交接條繩啦。OK 嘛，喺度。OK， 好。係啊，佢要接力嘅4個人。好，橙隊已經
開始爬緊上去啦，已經換咗第二個選手上去啦。冇啊冇啊，清翻，而家清翻。而黃隊都緊接住啦，而家你好明顯見到咧，今次咧個技巧喺個落拍嗰度，哇好快！但係唔知陣間落去嘅時候又點啊？哇佢贏過翻橙衫喎！會唔會俾大家幾點喎？我已經攞咗個包啦，又係落嚟啦，睇下佢點落嚟先。係又係慢啲嘅個速度相對。哇！但係個防咧，佢應該要揸實個炮喎，嗰啲。準備要落線啦！喺由開始卡住咗㗎。今次完全爆大冷啦，大倒做啊！要踩住啲包上真係唔容易㗎。係見到落嚟個速度其實真係差好遠啊！哦，係啊。個時間上其實應該爭好遠啊，比我自己記錄。係啊。第二個包嘅參賽者已經準備落到嚟啦，差唔多到底㗎啦。嗱，而家佢又唔使成日撳住個扣㗎啦。係啊，但係黃隊就嚟可以落嚟啦。下邊隊友嘅支持都係咁喺度上喎。又卡住咗啦，又卡住咗啦。落底越難落啊！陰公。哇！呢個係。話上山狼容易落山啊！呢啲真係啊！咁係啊，呢個道理真係可以搶包山都應唔到。係啊！11號線嘅參賽者都完成啦。有啲隊伍咧又比較慢啲咧，就因為上落嗰度，但係體育精神都係完成埋個賽事先啦。因為佢哋都係長洲嘅好耐嘅居民團體啦嚇，所以咧都係好多街坊支持佢哋。係啊，仲冇力搶。合併。街坊支持佢啊！其實我哋見到慢慢落嚟，反而係順過你好急咁樣落嚟。係啊，係啊，好似越急越棘啊！係越急越棘。你真係睇我驚喎！佢已經落翻去差唔多1分包嘅區域㗎啦。唔係，佢嗰都有個扣嘅，不過舊嗰個扣咧，我哋理解就係話佢個速度太快，佢就會鎖咯。睇緊今年嗰個扣頭先，其實主持咧係有講過個防墮裝置咧，個安全扣咧係改良咗啦。咁但係改良咗之後，個用法係點咧？咁就要真係一陣間要參賽者同佢講先知啦。咦？我就送咗係咪送咗？送包啫，送包啫，唔係送鑽石，唔係送嗰啲珠寶。係送包啫，送包啫。又再又再接收有問題喎。好啊，平復翻少少。個 U 可唔可以放提高啲啊？其實係冇斷嘅應該。已經確定咗啦，郭家明因為落唔切地 DQ 咗啦。
千幾啊？千幾應該係夠嘅喎。團員喺音樂啦、步操啦，冇斷過，我係冇斷過。嘅發展嘅，咁啊佢哋喺過去咧都喺唔同嘅地區咧。所以大家真係諒解，係因為現場太多市民啦。嗰啲市民咧，大家都用手機咧，我哋搶 bandwidth 係有啲難度㗎嚇。因為我揸住塊高啲咯。咁啊，事不宜遲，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有請香港少青步操管樂團嘅表演隊伍。攞計分表先。我哋有一個好有創好嘅方法攞高啲。歌唱祖國先喎，呢個時候。我哋都等咗好耐，終於有出場表演機會啦！一陣講嘢大聲啲，知唔知啊？應該近少少大聲啲。話呢個時候，工作人員上咗個包餐度攞啲咩啊？係咯，開始。佢係做咩咧？拆係嘛？係咪諗住拆包山啊？佢唔係佢拆嗰條安全帶，唔係啊！佢都要將啲包派俾啲市民。係咪煙火環節啊？係咪啊？有煙火係咪咁樣啊？我見好似似喎，我 send 你啱喎。但係下面嗰度載歌載舞喎，跳舞喎佢哋呢個管弦樂團，有管樂團啫。我揸住支風到呢度，咁用嘅。呢個管樂團。哇！你有冇聽過呢個？有。我有啊。有。環水千山中華啊！係有聽過有聽過。喂，有舞步，有走位添啊！揾咩咧而家？而家係煙火準備喎，真係。中華，我又問呢間中華啲係邊個唱啊？我唔知喎。大家可唔可以講下？係咪葉麗儀啊？我都唔太舊識啦，因為我就係聽過咯。嗱，全場拗晒嘴啊！在場房間都拗晒嘴，唉！呢個係 YMCA 啊，係咪？係咩？係啊，係 YMCA 嗰度係。你都想聽到？關正傑場啊，先生中學 ，sorry 啊，唔該。哇！大家即刻睇陳百強，又斷咗咩？有時候refresh 應該冇嘅，我哋而家數手指，跟住點樣？跟住講嘢，OK？呢個手喎，想講講喎。咁你走
揸住個電話先。冇問題。睇到啊，大家都話。2K 輸送緊應該係冇斷㗎嚇。嚟一首。繼續嚟喎，拍埋手。嗱，啲歌啱唔啱聽？大家自己覺得，我喺現場覺得佢哋好熱情。係啊，有嗰件衫真係好熱。加埋頂帽。仲有嗰個袖啊，有個皮袖。2分鐘。咁啊揸車嘅。我都聽唔出係咩。我有聽過咯，但係咩歌我都唔記得。大家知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你啲觀眾。大家都未知，但係大家話點解唔跳開翻舞？係啊。我丟嘢啦！其實我而家係最想捉下港家嚟做訪問嘅。係啊，好可惜啊，真係。哇！超快！咩啊？Instagram 唔係拍手掌咩？係咯，但係聽係喎，係抖音歌嚟嘅，大家話。聽抖音歌啊！係啊。咁即係要等開花舞喎。市民都好熱烈咁歡呼啊30秒。走啊！好熟喎！幾近啊？統一啊！統一啊！紅日係喺呢場合一定要出現，有紅日出現就知道呢一個係屬於 Uncle Auntie 嘅活動。係啊，我都識唱嘅嗰種，係啦，係咪？嗱啲歌啱唔啱聽咧係為咗贏錢，但係呢班年輕人咧係好努力，佢哋等咗成晚着住呢套衫，嗰2-3個鐘頭咧就係呢10零分鐘表演啦。咁啊，可能大家坐喺冷氣房睇就唔啱聽嘅歌又會麻麻地啦，不過我就覺得都會欣賞我哋嘅付出嘅。同我哋有晒舞步咁樣咧，真係應該花咗好多心機去排嘅。同埋真係好熱肉，真係會暈嘅熱肉。多謝 Grace， 多謝你啊 Grace。係啊，呢個單位應該唔係港紙嚟嘅，呢係加拿大紙嚟嘅。咁啊，唱翻首屬於年輕人嘅歌咧。好似退場咁。唱完啦，真係過嚟啦。係咩歌呢首？真係要公佈結果啦！呢啲啊都還可以啦，汗係有出嘅，不過還算是好啦，還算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啊，攞翻阿長官啲凳出嚟先嚇，因為長官都要坐嘅頒獎。
月份好難㗎。係啦，冇錯啦。咁我本來諗住咧，即係等多陣啊嘛。不過咧，其實咧新鮮滾熱辣咧個成績咧已經喺我同阿怡嘅手上㗎啦。咁啊，我哋而家係即係話頒獎嘅典禮咧就即將開始。首先咧，恭請各位嘅嘉賓咧係上前就座㗎。有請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楊潤雄先生 GBS JP， 離島區議會主席余漢坤先生 MHJP。康樂及文化事務處處長劉明光先生 JP， 香港長洲太平清醮值理會主席翁志明先生 BBSMH， 離島民政事務助理專員李豪先生，香港長洲太平清醮值理會貴貿廉政總理杜光標先生，長洲衛朝府有限公司理事長黃子蓮女士，長洲鄉事委員會主席吳文傑先生，中國香港攀山及攀登總會有限公司副會長吳安陽先生，有請咁多位，再熱烈掌聲歡迎咁多位嘅。好啦，咁啊請咁多位主禮嘉賓就座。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就要送一啲紀念品俾今日搶包山接力邀請賽嘅隊伍。好啦，咁我哋首先係恭請中國香港攀山及攀登總會有限公司副會長吳安陽先生為我哋頒發3隊嘅紀念品。首先咧就係極速體育會，而家就頒咗啲紀念品俾參加頭先登頂搶一個包嗰個邀請賽。咁雖然咧就呢幾隊都贏唔到嘅，今日咧佢哋咧每位健兒嘅都鼓隊好努力嘅。嗱，恭喜晒！跟住落嚟咧係西苑阿恒生流步，我哋仲有2隊要頒嘅，唔好意思啊。哇 ，Grace 再嚟。多謝你啊！有冇獎金？梗係冇啦。好啦。好啦，跟住落嚟咧係3隊嘅藝海燕體育會。因為佢前面仲要走埋啲市民先，係啊。我諗都完晒都要3個時間。係啊，冇錯。卡住有單獨訪問，睇下啦，我哋而家睇下出面揾冇站鬧到，因為我覺得佢哋啲選手未出翻去住嘅，可能都有啲。我哋盡力啦。好啦，唔該晒，副會長，唔該晒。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係致送紀念品咧俾個人嘅參賽者啦。我哋咧恭請長洲衛朝府有限公司理事長黃子怡女士，為我哋頒發紀念品俾4位嘅運動員先嘅。首先咧，第一位咧係郭志偉先生。應該就係可能冇名次嘅朋友啦。繼續咧，我哋請公子生。贏過好似。繼續咧，我哋請廖子麟。喺八街樓上。公子山都犀利啊！個身形就唔似咁樣爆發力。廖子麟唔該晒。繼續咧係請郭家明。哦，郭家明啊！其實咧，佢哋能夠進入今日嘅決賽都真係要俾啲掌聲大家嘅。名次嘅朋友。有陣時咧，即係天時地利人和啦。好，恭喜晒咁多位得獎，多謝黃子賢理事長嘅，黃理事長就座。繼續咧，有其他鄉事委員會主席吳文傑先生繼續為我哋頒發紀念品俾另外4位嘅運動員嘅，有請。首先咧係周婉善。我需要包山黃家欣啦，可能係。好犀利啊！雖然弱質纖纖，但可以爬上去。好啦，繼續咧係黎偉俊。咩啊？你咩做？咩做？咩
我聽佢個南華嗰個我俾佢揸住先。你鬧咗再通知我哋啊！我留咗佢過嚟。哦，好啊，好啊。因為我哋呢度肯定冇飯。繼續係陳國健。好，仲有咧係譚建雄。好，恭喜晒，多謝晒吳文傑主席嘅，請阿吳主席咧係就座啦。其實咧，即係今次入到搶包山咧，全部都係精英嚟嘅。咁咧喺200人度脫穎而出㗎啦。我不如再俾多次掌聲，咁多位參與嘅運動員啦。咁因為即將落嚟，我哋就會頒發咧係冠亞季軍咯喎。係啊，咁我哋跟住落嚟咧就係於恭請嚟到民政事務助理專員李豪先生咧，就為我哋頒發包山我應該黃家欣啦。接力邀請賽嘅季軍獎項。季軍就係東堤新村居民聯誼會嘅。3位呢個邀請賽先嘅頒發。我留咗郭家明㗎啦，點知佢話應該可能有大合照啊，所以我哋應該再揾佢。哦，呢個唔係足球嗰個家明，佢嘅家係家長。獎嘅女，唔該晒 ADO， 唔該晒，請就座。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係請到嚟到區議會主席余漢坤太平紳士為我哋頒發搶包山接力邀請賽嘅亞軍獎項。亞軍就係合力體育會。係啊！哇！呢個橙衫都追得好快，一度領先啊！係啊，佢哋真係好犀利嘅。年年都參加，發揚光大啊！係啊，將呢個搶包山比賽咧，就越嚟就越精彩，越嚟越緊張。呢次咧，自己喺度做事都覺得好緊張。唔該晒，唔該晒，余主席。即係陣間今日訪問地做啊嘛。冠軍啊嚇，咁請到康樂及文化事務處處長劉明光太平紳士為我哋頒發搶包山接力邀請賽嘅冠軍獎項。因為呢度嘅爸爸一定係港九水上佢哋影完我哋長洲分會啊，幫佢做咗先。我頭先見到佢哋爬，我以為隻蜘蛛俠嚟咗。快到好緊要，但係你有冇覺得咧？佢蜘蛛俠都唔緊要啊！今日呢個係大隻仔咁樣3位戴眼鏡嘅青年，好快攻擊，好犀利啊！好啦，唔該晒劉處長，請就座。好啦，咁頒完咧呢個嘅即係團隊嘅獎項咧，接住落嚟咧就係頒發搶包山比賽嘅個人獎項啦。咁我哋咧恭請香港長洲太平清醮直理會主席翁志明先生 PBSMH 為我哋咧首先係頒發女子組嘅冠軍獎項。咁咧呼之欲出㗎啦。咁咧女子組嘅冠軍係黃嘉欣，佢兼且咧係攞埋後中後。哇！係咪呢個掌聲再熱烈啲啊？2個獎項啊！坐低，坐低，前面，前面坐低啊，唔該。前面，手機，手機，唔該。前面坐低，唔該。手機放低啊，唔該。唉，因為舞台啊。我諗嘉欣要周圍望一望啊，好多相機。可以咧就。恭喜晒黃嘉欣，恭喜晒，多謝晒翁主席嘅，請翁主席就座嘅。接住落嚟咧，恭請香港長洲太平清醮直理會威茂廉政總理杜光標先生為我哋頒發搶包山比賽嘅男子組季軍。男子組季軍嘅得主係黃志傑，恭喜晒！
手機前面唔該。手機前面手機唔該。好，恭喜晒黃志傑嘅，亦都多謝晒杜光標鄭總理嘅，請咧鄭總理咧就座啦。接住落嚟咧係恭請香港長洲太平清醮值理會主席翁志明先生 BBSMH 為我哋頒發搶包山比賽嘅男子組亞軍嘅獎項嘅，有請。好啦，獲得男子組亞軍嘅係葉建文，恭喜晒！呢個就係男子組亞軍啦。都相當大隻。好，恭喜晒，多謝晒翁志明主席嘅，請係翁主席就座啦。咁跟住落嚟就好緊張咯喎，就要頒發冠軍嘅獎項啦。恭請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楊潤雄先生 GBSJP 為我哋頒發搶包山比賽男子組嘅冠軍係鍾玉川。恭喜晒啊！真係好開心啊！即係唔係容易嘅，除咗有體力咧，仲有陣時有啲運氣係咪？都係實力嚟嘅，未真係好有實力先至可以咧，能夠可以攞到今晚嘅獎嘅。咁又要咧，係啊，仲要好識利用呢一個。請下楊局長留步，因為我哋仲有個獎未出現喎，大家記唔記得咩獎咧？就係代平安獎啦。咁今次代平安獎嘅得獎者咧就係黎偉俊先生嘅。即係話咧，佢呢個策略都幾叻喎，攞咗最多個包啦。原來佢攞咗121個包喺佢個袋嗰度。你翻去試一試睇佢個袋應該可以點裝121個包入去先。下次都要問下佢哋。好，恭喜晒！咁咧就請阿楊局長咧係可以就座啦，多謝晒你嘅。因為接住落嚟我哋咧請咁多位嘉賓同我哋嘅得獎者一齊拍大合照留念啦。我哋請翻晒咧各得獎者出嚟先，唔該。係啦，咁啊隊際賽嘅以及個人賽嘅咁多位咧都可以喺我哋嘅主要嘉賓後邊呢排啊，咁我哋一齊咧同我哋嘅新同學攞埋你哋嘅獎杯有呢啲大合照，同埋我哋嘅包山，即係影完都唔知喺邊度揾得翻自己個樣嗰啲咧。係啦，佢哋出緊嚟啦。哎呀！好啦，嗱，親密啲啊嚇，大家企得親密啲，因為我哋今晚都好熱鬧嘅。係啊。我哋啲 fans 們可以咧快啲拍下大力啲嘅手掌啦，嗌下你哋嘅心中支持嘅建議啦。今晚真係比賽一浪接一浪，越嚟就越緊張。咁不過咧，我都要知道咧，我哋後嚟咧，我哋仲有一個壓軸嘅好戲，就係一個煙火嘅表演。冇錯，大家咧都要注意一下。好啦，咁我哋呢張大合照咧都差唔多咯喎。好啦，咁我哋咧都。其實今日咧啲大合照都拍咗好多嘅，係咪？係啊，係啦。咁我哋見到咧啲運動員都好努力，舉高呢個獎攞得咁辛苦，我哋個獎好靚，因為呢個平安包嘅獎真係好靚嘅，每一年都係。佢最近冇個圖㗎。係啊，今係啊，即係因為揸住個獎都唔係容易㗎嘛，係啊，要冠軍啊，斬六將先嚟到呢一刻啊，咁啊，好啦，咁啊，嗱，大家都 OK 啦，係嘛？好啦，咁啊，多謝咁多位得獎嘅隊員，恭喜晒你哋嚇，咁啊都請各位主禮嘉賓，我哋移步我哋嘅嘉賓席嗰度咧，就欣賞我哋跟住落嚟壓軸嘅煙火表演。係啊，大家都有咗心理準備啊！頭先大家都聽過啲電子炮仗咧，真係好犀利嘅。係啦，咁啊，好啦，先祝大家欣賞我哋嘅一個表演。
張相都未影得切。我影到啊！今日咧2023啲煙幕相搶包山決賽暨頒獎典禮係啊喺呢度圓滿結束啦！要邊張啊？一陣間先。祝各位晚安，明年再見，拜拜！喺度同大家再見，拜拜，拜拜。係咪出去啊？準備嗱，你準備爬出去啦要。呢度啊，我喺呢度講嘢。你出去 stand 埋先，出去 stand 埋先。你俾你個 OK。喂，出翻去先，攞啲咪要出翻去。好咁啊，我哋準備啊，咁樣就嚟緊啦，就有應該一個就得獎選手嘅一啲嘅幫咪訪問啊，咁我哋而家等先。唔使啊，佢行埋嚟呢度㗎咋，唔遠。咁啊，頭先啊，數秒嘅煙火完咗啦，咁啊，哇！即刻啊，大家趕船咁樣啊，落咩燈啊？趕船咁樣落去啊，嗱聲走啊，真係要。咁我哋趁呢個時候都嚟見佢一幫手。惡緊，推住去。點啊？你想攞咪啊？我問你啊，主要位喺邊？唔係，佢應該前面有個交叉位嘅，你見到膠紙啊？前面嗰個交叉位啊！喂，你有冇聽講呢度？呢度。喺嗰度。郭嘉明，你做唔做到？你做，你做，我幫你做。調轉，你嚟呢度，你企喺度。後少少。你做，你搞，得。新嘅一個降落裝置，唔知你有即係我都想知道，其實落嚟嘅時候係咪有啲咩困難啊？我覺得可能我體力上啊或者能力上就 OK 嘅，冇乜嘢。不過由上去我已經覺得咧條繩好鬆，同埋一上去咧已經係個扣咧另外金色嗰個防墮嗰個扣咧係好棘啊！即係我已經係有晒足夠時間落嚟嘅，但係我由包山頂一路棘到落嚟，真係冇辦法落到嚟。哦，即係個扣，咁個扣咧同以往有咩分別啊？個扣係都係用翻以往嘅扣，但係我覺得係條繩係有啲少少鬆同埋有少少影響。咁但係會咧喺事前咧有冇其實同你即係講過話新嘅呢個扣啊或者呢個防墮裝置有冇咩特別啊？咁樣即係有冇 brief 過你哋㗎？有㗎，有學過，有教過嘅。啱啱出去睇裝備，即係睇繩嗰陣時，我都同教練講過條繩太鬆，咁佢都有同我拉痕過啦。不過無奈都係可能。未拉得夠狠咯。咁想請問下啦，你覺得除咗呢一個繩嘅影響之外，其實有冇其他因素可能影響咗你今次嘅表現咁樣㗎？我覺得就唔算太大。如果自己能力上唔算太大，能力上就可能係都係覺得少少繩嗰度。明白。係啊，唔該。原本都諗住第10屆啦，真係今屆攞唔到，個心情係點啊？我都唔係話諗住第10屆嘅，其實。唔好意思，你都係中間嗰度。唔係啊，唔係做2次，你冇話做噶嘛原本。你哋冇話要做噶嘛？佢係國家嚟，佢唔係包山王啊嘛，你咪要做先㗎。你原本都冇話係做呢一個。咁你係咪獨家做㗎？你自己係咪啊？唔係大家一齊做啊嘛。你點知我哋唔要咧？你點知我哋唔要？你有冇講你要先？你有冇問我哋要唔要啊？咁點解問啊？唉，你做啊！唉，做啊！大家唔好啊！我攞埋。點搞笑啊！搞笑啊！好，大家 ready？未得，呢支未咗。可能大聲少少，唔該。好，唔該。好啊，其實今次真係都見到係3分鐘之後落唔到地啦。其實有冇了解過即係點解會咁樣？關唔關嗰個防墮扣事咧？我覺得係有少少技術上
可能條繩啊嗰個問題啊。不過我能力上我覺得 OK 嘅，就冇問題嘅上落就咁，可能有少少技術上失手咯。我覺得都 OK 嘅，冇乜特別嘅。但係因為今年嗰個防墮扣咧，聽大會講都係改良過啦。你自己覺得即係會唔會都關呢一個改良事，即係唔習慣嘅原因導致3分鐘落唔到？都會嘅，同埋都隔咗幾年啦。咁啊，再去摸索翻嗰個器材嘅時候，一定有少少陌生唔習慣嘅。咁我自己覺得我預時間落嚟係足夠嘅，但係就無奈可能少少技術上啦，或者係有少少運氣上唔好咯。你而家即係失落咗包山王啦，心情係點樣咧？我覺得又冇乜特別喎。其實我又贏過啦，叫又輸過啦。其實之前我有試過落唔到嚟嘅，咁我又其實參與咗，我已經覺得贏咗咯。贏唔贏到冠軍，我覺得其次嘅。咁嚟緊出年你會唔會再繼續參賽啊？我都會過，希望説翻前次啦，即係盡量玩到自己覺得夠為止啦。想補問多少少，啱啱覺得話落唔到嚟係技術上問題，會唔會話係技術上發現咗啲咩問題導致係棘實咗啊？定還是係咩問題導致落唔到嚟咧？我喺落嚟嘅時候已經覺得係棘住咗，由頂棘到落中段㗎，去到最尾落到我諗剩翻2-3米都落唔到嚟㗎，都知道，即係我已經好盡力㗎啦，其實。即係未落到嚟嘅時候，都估到自己係會趕唔切㗎咯喎。會有咁嘅心理準備咯，我覺得係。見你係由頂開始棘到落去尾咁樣啦，咁其實係咪真係喺9分位嘅時候已經遇到呢個狀況㗎啦？一直都其實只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就喺9分位嘅時候，我搶滿咗個袋嘅時候，其實我已經喺未響1分鐘最後1分鐘攞嗰陣時，我已經落嚟㗎啦。但係就已經開始有少少唔順暢咯，我覺得係。咁都盡力去做，盡力落嚟㗎啦。咁啊已經有啲心理準備嘅。Thank you，唔該你啊，唔該你，辛苦晒。得。仲有。玩得咁辛苦。呢度。個隊呢兩次。好啊。可以企上去都 OK 嘅。一齊坐。企上都 OK。可以坐得過。係啦，可以企到嘅。得。咁樣。企高。好。唔該你。好。係。大家可以係。好開心攞到今次呢個獎，真係靠運氣同埋多謝屋企人支持咯。點解你話靠運氣啊？靠經驗啊，因為冇諗過會攞呢個獎。本身係冇預想過自己會得獎嘅。係啦，係。練咗幾耐啊？有冇話準備咗幾耐？練咗幾耐？都冇話，就係冇話點特別訓練啊。有冇啲咩特別策略咁樣？特別策略都係安全落翻地啊，算㗎啦。今年都新增咗一個防墮扣啦，咁你覺得個防墮扣有冇影響到即係可能你本身咁快嘅，或者攞得更加多？有嘅，因為我好對嗰個防墮扣好陌生嘅，因為我唔識玩攀石啊嗰啲嘅。第幾次參加其實今次？我都唔記得，都有10次8次嘅啦。之前有冇都入過決賽？有2次第2、2次第3嘅。咁始終今年新增咗呢個裝備啦，咁你覺得其實同以往係有咩分別啊？即係落嚟或者落嗰下嘥體能好多咯。點樣嘥法啊？因為要解個防墮扣咯。咁你之前咧都係成日都見到係國家名領獎啦，你冇份領啦。係。咁樣你而家調翻轉係咩心情？冇乜心情嘅啫，其實我都唔知啊，冇乜心情嘅。之前都2次攞過亞軍，2次攞過季軍，今次終於攞冠軍，嗰個滋味係點樣咧？滋味點啊？有運咯，我覺得唔知，我都運氣咯。翻到去有冇諗住點樣同屋企人慶祝啊？都有嘅，食餐飯咯。最想多謝邊個啊？都係屋企人咯，因為屋企人都過咗嚟睇嘅，支持我嘅。出年會唔會繼續參加咧？入到圍就會啦。OK。唔該晒，多謝晒先生。有想乜生你9班定3班？9班。係咪留個聯絡方法啦？不如有9423 9248。車度。
94係咪長洲公民？唔係長洲公民。係啊。我想問有冇 U 或者拎翻去？拎緊翻去。好，唔該嘅。轉3個。好。係啊，可以企，可以，唔該晒。黃小姐，恭喜晒啊！恭喜！嗱，望前面得啦，係。好。終於攞到呢一個。好。定係我要企嗰一格咧？可以嘅呢格。OK， 好。終於攞到呢個包山後中後嘞喎，心情點樣咧？終於鬆咗一口氣。我終於鬆咗一口氣，因為好緊張、好刺激，係啦，同埋都有啲壓力嘅，因為對手都好強。有冇預料過自己可以攞到包山後中後咧？有想嘗試去完成個賽事啦，因為真係順利完成，即係一上一落咁樣係我嘅目標嚟嘅。其實今年有唔少選手咧，好似第2嘅郭嘉明咁樣咧，都唔可以喺3分鐘之內落翻地。你自己喺比賽嘅過程有冇感覺到個防墮扣啊？又或者係有冇啲咩困難咁樣？今次就冇㗎，我曾經都試過係決賽嘅時候啊，或者初賽嘅時候啊，都會棘住咗落唔翻嚟。咁所以今次就輕鬆啲去完成咯，即係你如果冇咁緊張，可能嗰個棘嘅情況會減少啲嘅。有冇都練習過呢樣嘢呢方面咧？即係知道落嚟方面可能比較困難嘅，一早就已經練習嘅時候已經練多啲呢一個用呢個。咁就冇特別去練，不過我本身都中意攀爬嘅運動，所以我都係攀樹嘅運動員啦。咁攀樹嘅時候都有好多成熟嘅系統啊要處理，所以就呢度可能會有啲幫助咯。初賽嗰陣可唔可以講下點樣影響咗個表現？初賽復賽嘅時候咧，落嚟嘅時候我都比較棘嘅，所以我用次名嘅名次去入呢個決賽咯。咁所以都係話冇咁緊張，可能處理嗰個器材嘅方法啊，或者順暢就會好啲。最高榮譽都攞埋，仲會唔會繼續參賽？有機會會培訓下其他嘅運動員咯，係啦，因為都需要好多心力去完成呢個比賽。有冇諗住話點樣慶祝咧？陣間同媽咪去食下嘢先啦，係都好辛苦。頭先排隊都排咗好耐先食到嘢。今屆比賽有冇話做咗啲咩訓練去即係完成奪冠呢個夢想咁樣？都有同其他嘅運動員，譬如龔子珊佢都係攀冰嘅運動員啦。咁我自己都開咗個攀石場，咁我哋就一齊喺個攀石場裏面集訓啊，咁樣練習咯。今次即係本身同阿龔子欣都係好 friend 啦。咁今次對方失落咗冇咗，亦都係大熱倒灶咁啦。咁你自己嘅心情係點樣睇咧？都會覺得可惜嘅，因為佢係落唔到嚟啊嘛。咁我都覺得運動員係完成個比賽係佢哋最大嘅目標咯。咁你自己覺得咧，對於更新嘅呢個防墮扣其實有冇影響到你嘅表現咧？都對運動員有好多唔同嘅表現係有少少影響，因為佢有時會闊啲，有時窄啲啊，或者嗰個擺位唔同咧，對運動員都有影響。對於你自己嚟講咧，即係個防墮扣更新咗，會唔會對你嘅表現有影響？都會啊，所以我決賽嘅時候我會着長褲啦，雖然好熱，咁因為着長褲就避免去夾嗰啲肉啊，我都試過夾嗰啲肉落去會瘀晒啊、流血啊咁咯。唔該晒，多謝晒。Thank you。Thank you。真係可唔可以留個電話咧？可以。電話包山家嘅話，我唔記得問我講翻明。